誒，嚟咗啦？係啊。去咗邊啊？洗手間。哦。Angie 啊，呢度咁暖，使唔使除低件外套先啊？哦，好啊。Angie 啊，今日我哋兩夫妻做冬，你冇同我哋客氣喎。誒，阿祝 Sir 咧？哦，祝 Sir 今晚唔得閒，下次再請我噶咯。哦，咁好啊 ，Angie，咁你食埋爹哋嗰份咯噃。而家我哋兩夫妻加埋你，搞到你變咗電燈膽添。最緊要你哋唔好介意啫。點會咧？上次沙巴又唔係咁。我講笑㗎咋，有你喺度，我哋冇咁悶添。頭先喺出邊我叫咗啲嘢㗎啦，你睇下啱唔啱食啊？唔啱食再加啲，你點都係客人啊嘛。既然主人家已經點好咯，我冇所謂啊。Angie 啊，沙雞啱唔啱啊？好啊，唔該。啊，今日都唔記得讚你件衫好靚添。哎呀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真係論盡嘅啫。我去洗手間先啊。我陪你啊。唔使啦，我自己得啦。唔好，我係主人家啊嘛。得唔得？得噶啦，唔該晒。啊，條裙真係幾靚喎。我真係覺得條裙靚先買嘅咋，你唔好誤會。咁一條靚嘅裙，梗係個個都想擁有啦。況且呢條裙係我最中意 designer 設計嘅，所以特別有7折感。不過有陣時裙靚都要睇下啱唔啱自己嘅，係咪？我覺得幾啱喎。咁啱自己，使唔使睇下啱唔啱時候咧？最緊要都係自己中意，着衫唔係着俾人睇嘅，係亦 please 自己。咁唔通為咗 please 自己就唔使理人哋感受？如果下下理人感受就真係好辛苦啦，着件衫都唔好着得靚啦。咁如果件衫已經俾人買咗咧，你係咪一定要擁有啊 ？Angie 啊，我知你最近同 Matthew 分咗手，你仲咁幫 Marcus， 我係好多謝你。不過律師始終係一份工作，工作以外其實仲有好多嘢好重要嘅。一個女人嚟講，最緊要都係揾一個有結果嘅真命天子啫。我覺得每個人都有自己嘅生活模式，我幾人中而家係單身生活啦。你慢慢。係啊，如果件衫俾人買咗，我係唔會同人爭嘅。幫我睇下件衫送邊個多啲。Angie，喺美國啲資料準備晒。你交得俾我，梗係冇問題啦。聽朝將啲文件擠喺你台面好冇？唔係喎，好似仲有啲資料未齊喎。嚇！你玩我係嘛？唔係啊，你話啊嘛，去到美國仲要同證監會傾下。其實美國都幾煩㗎，而家淨係做 settlement 都要搞咁多 paperwork。如果真係打起官司上嚟，都唔知要拖幾耐。放心喎，有我陪你一齊去，啲嘢我搞掂得㗎啦，唔使擔心。咁我唔理㗎啦，交晒俾你㗎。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嘅老婆，頭先我哋掛住傾公事，有冇悶親你啊？唔會啊。你哋講正經嘢啊嘛 ，Angie 係咪一定要同你去美國？佢肯去，咁梗係最好啦。美國證監會最有可能問嘅問題已經喺晒度啦，不過要小心啲㗎。所以我想同你做一次 rehearsal。Sorry， 等我一陣。Wendy， 幫我攞2粒頭痛藥入嚟。係。你唔舒服啊？一係遲啲先同你傾啦。我唔使，你講啊，我唔想拖慢進度。卓生，頭先咧文生打個電話嚟啊，佢問你咧聽證會嘅嘢預備成點？其實今朝祝 Sir 都有打過嚟，問你咩情況。得啦，我去覆佢哋。咁我出翻去做嘢先。Marcus，俾2粒鐘我，俾2粒鐘我，好過食2粒頭痛藥啊！嚟，跟我嚟。吹下海風係咪成個人舒服啲咧？當然啦，好過喺 office 裏邊食藥啊！我冇聽過你講話有一隻18世紀嘅仿古船嘅喎。我問朋友借㗎咋，我朋友用咗2000萬揾專人做㗎。
如果可以擁有呢隻船就好啦。睇嚟你真係好中意呢隻船喎。係㗎，不過最衰個朋友唔肯國外啊。你知唔知呢隻船名咧叫 Bounty， 即係大方慷慨樂善好施咁解。聽你而家咁講，好似咧度做緊善事，幫緊我呢個病人喎。睇嚟你已經好翻好多啦，咁醒嘅。喂，兩位有冇興趣升飯啊？好啊。你個手痛唔痛啊？唔痛啊，不過黑晒。哇，原來拉飯咁好玩嘅喎，我都係第一次咋。我都係啊！自從大學畢業之後，我都未試過坐帆船，好似翻學生時代咁啊！有時人真係好奇怪，你放低咗啲嘢，你以為冇咗，不過而家一捉翻，又可以咁 high。咁即係代表你中意嗰樣嘢咯？就好似啲艘船咁，之所以仿古，就係因為嗰個年代值得保留，有令人回味嘅價值。其實人都係一樣啫。都係人係會老，人會老啫，心境同感覺可以保留噶嘛。你有冇睇過 Titanic？有。小姐，你做咩？你係淑女嚟嘅喎。唔係嗰場挑口水戲咩？好經典㗎。咁唔係講嗰場啦，我講 I'm King of the World 嗰場啊，傻女。整蠱我你話？我爬到上去啦。睇嚟幾穩重嘅男人都中意向難度挑戰啊嚇！如果有你鼓勵，我唔介意冒險㗎。OK，climb up。Yes, madam。加油啊！加油！繼續上！加油啊！I'm king of the world。你好叻啊！出睇。媽咪，都會上嚟嘅。係，我啱喺附近諗住嚟接 Marcus 收工，開緊會啊？原先咧佢有將 Angie 傾證監會嘅嘢嘅，仲叫我攞埋頭套丸俾佢，點知轉個頭同 Angie 出咗去喎。表姐，你唔好掛多事啊！你有時間嘅話咧，多啲上嚟及實你老公啊！做人老婆啊，最忌懶大方。你咁樣啊，我真係俾咗機會個女人。細個嗰陣，你嚟我屋企玩，幫我整千秋啊！記得，我幫你整好千秋之後，我就問你夠唔夠膽坐，你諗都唔諗就跳咗上去，仲叫我大力咁推你，越推越高，高啲高啲。點解你咁信得過我嘅？我由細到大都咁信得過你㗎啦，所以我覺得工作上你一定難唔到你嘅。就好似今次聽證會咁，我相信你一定有能力處理得到。最重要嘅係保護到你想保護嘅人。你唔覺得我太感情用事？定係 Connie 覺得你感情用事啊？佢都為我好啫。一個男人最令人欣賞嘅咧，就係有情有義。如果連一個兄弟都保護唔到，點保護一頭家、一間公司同埋自己中意嘅人呢？希望你唔係因為鬥咗我人工，所以咁支持。你唔係咁樣睇我係嘛？Cheers。包住先。唔該。我到啦。哦，咁聽日公司見啦。我聽日請你食晏啦。你話㗎。拜拜。拜。Marcus。
俾翻件褸你啊！哦，你凍你着先啦。唔使啦，嬲咗一陣已經好暖啦。我。拜拜。